Hello，咁我今日就想介紹下一啲針對染後用嘅洗頭水啦。咁我就唔係話想介紹啲咩針對染後去做鎖色抗氧化嘅洗頭水嘅，而我係想介紹呢一隻 pH Balance 嘅洗頭水。點解要特登介紹呢隻洗頭水呢？咁因為我哋每個人呢，頭皮啦同頭髮上面都會有個酸鹼值啦。咁而我哋每當我哋去做化學嘢嘅時候，真能漂染呢啲呢，咁其實呢啲藥水裡面都會有啲鹼性嘅物質，去導致我哋頭髮啦會有以下嘅狀況啦，或者係令到我哋頭皮膚會有咁嘅狀況啦。咁佢呢隻洗頭水就係可以幫我哋中和翻呢啲化學處理嘅啲殘留物啦，去調節翻我哋嗰個酸鹼值啦。咁所以呢，我都會建議你哋染完髮或者做完一啲化學處理之後呢，我都希望你哋嗰2-3個禮拜去卡拉住佢嚟用呢，去調節翻好我哋嗰個酸鹼值呢。其實你會發覺比平時呢就咁齋用鎖式嘅洗頭水呢，你會發覺你把頭髮會冇咁乾冇咁旱嘅。咁最後就同你哋講翻啦，咁佢嗰兩支洗頭水呢，佢嗰個分別喺邊啦？咁呢隻呢就會相對上會保濕少少嘅，咁就放一啲可能比較真係乾嘅頭皮膚或者乾嘅髮質呢，用佢就會好啲。咁如果可能真係比較容易出油嘅話呢，咁 Detox 呢隻呢就做埋排毒功效呢，洗出嚟個感覺就會再爽多少少嘅。咁你就可以因應翻自己個狀況去選擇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呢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